鹹濕嘅女人腳至粗呢㗎，吓，説話少嘅女人個心好狠㗎，怕醜嘅女人呢？好善良㗎，咁尖嘴猴腮、人品差啦。酒桌最識敬酒嘅人，我一般啲準過㗎，勢利嘅女人，犀利嘅女人反面好歪㗎，着得少嘅女人呢？深藏不露啊，自來熟嘅人，一般點着得順㗎，心態好嘅女仔呢？運氣都冇差㗎，咁部車好乾淨嘅人，但係多數啲冇客㗎，經常喺後邊酸人哋嘅人，心胸狹窄，呢點可交啊？咁中意發誓嘅人呢？睇到啲冇遵守㗎，咁成日換頭像嘅人，呢就冇乜心計㗎，經常睇動畫片嘅成年人呢？呢就好單純善良㗎，講說話大可能大概嘅人呢？呢做嘢就好寡斷㗎，咁中意對手放喺背後嘅人呢？呢好有責任心㗎，咁中意煮飯嘅人呢？但係多數都好有耐性㗎，講嘢大聲嘅男人呢？好細膽㗎，講嘢大聲嘅女人呢？一般啲冇嘢佢啊，間屋越執得企理乾淨，呢人個心都好狠㗎，從來都唔講條件嘅人呢？一般都好有野心㗎，越係沉默嘅人，我諗法就好多㗎咯，家教就睇談吐，要睇錯啲啊，咁一個人同你講起家事，講明嘢係順利啊，睇一個人嘅氣血呢？咁你就要睇啲頭髮啦，本事越大嘅人呢？越低調啊，成日將責任推俾人哋嘅人，冇乜擔當㗎啦，禿頂嘅男人呢？智商高，講嘢有邏輯啊，唔發朋友圈嘅女仔呢？呢好難追㗎，經常中意抱怨嘅人，能力真係一般㗎，中意拍馬屁嘅人，長頭草啦，心入邊邪惡嘅人，覺得人哋做嘅嘢都係邪惡噶。老老實實嘅人，一般都好細膽㗎，怕事㗎。咁有邊個係講中你呢？點讚關注我，知道更多盞鬼嘅識人小技巧。